ですわ。咁咧就咁嘢就介紹，唔係就講緊咧嗰時阿爸係雪櫃讀書嘅，咁就有個 news 就喺度講啦，費事拍片，咁就係貼照啊，咁啊好啦，拉得幾照啦，係啦，都幾好料嘅。咁然之後咧就要講我擺咧嗰時落雪櫃啦，咁我就用呢個袋裝住嘅，就係呢個保鮮袋啦。咁咧首先咧我第一樣擺咧係呢個啦，係啊，雖然唔係有咩嘢，但係呢部分就係先嘅，係啊。咁咧第二個就係呢個龜包啦。危險，我食。咁我快少少啦。